歡迎咁多位使用五宜上斜無障礙地圖。咁我哋依家就開始使用嘅教學。咁打開咗呢個 app 之後，我哋首先可以撳右手邊嘅指南針按鈕啦。咁我就可以迅速咁樣去到我哋依家嘅位置。咁第二件事，我哋就可以撳右手邊嘅綠色按鈕去開返我哋嘅設施出嚟。咁我哋見到有好多唔同嘅設施啦，咁例如就係巴士站啦、港鐵嘅出入口啦，仲有一啲嘅無障礙嘅設施，就例如斜路啊、電梯等等啦。咁我哋就撳顯示啦。咁我哋就會見到喺地圖上邊嘅設施就會顯示咗出嚟㗎啦。咁當我哋順利將呢啲設施顯示咗喺地圖上邊，我哋就可以撳佢哋嘅 icon 啦，去睇返呢個設施佢嘅資訊。就例如呢個巴士站為例啦，同埋呢個港鐵站啦。咁港鐵站方面咧，我哋就可以見到佢嘅無障礙設施，就例如一啲嘅斜道啦，同埋升降機佢所位處嘅出口嘅位置啦。亦都可以睇返一啲無障礙設施，例如呢個嘅升降機啦。咁亦都會顯示返相關嘅資料啦。咁我哋如果想開始導航嘅應用嘅時候，咁我哋可以首先去設立一個嘅起點。咁如果用家希望用返現時嘅 GPS 位置去作為起點，咁我哋就唔需要做任何嘅操作。咁如果我哋希望係用其他嘅地方去作為起點，我哋只需要去長按返上方嘅 search bar，輸入返你想要嘅起點就可以㗎啦。咁喺呢個示範，我哋就用返現時嘅 GPS 位置作為起點啦。咁下一步到設定一個嘅目的地啦。如果我哋例如想去呢個下方嘅愛定商場，咁我哋就可以長按返呢個位置，撳返設定目的地，咁就可以設定到呢個嘅目的地啦。已更新路線。咁系統就建議咗呢條嘅橙色嘅路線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喺呢條橙色路線附近嘅所有無障礙嘅設施，佢嘅類型同埋佢嘅位置都好清晰咁顯示咗出嚟。咁呢條嘅橙色路線係一個預設嘅路線啦。咁我哋就可以選擇返其他嘅路線啦。咁例如如果用家係唔方便行樓梯嘅，咁我哋就可以撳右手邊第3個嘅人仔嘅 button。咁我哋就可以選擇返無樓梯嘅模式。已切換至無樓梯。咁系統就會建議咗一條最接近無樓梯嘅路線啦。咁如果真係避免唔到嘅，咁佢亦都會顯示返一條最少樓梯嘅路線出嚟嘅。咁如果我哋揀定咗我哋想要呢條嘅路線嘅話，咁我哋可以撳右手邊第2個有個 Action button 嘅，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導航。第一步，往南朝仁愛堂街前進。咁我哋就可以跟住左下方嘅一個轉向導航同埋一個廣東話嘅語音提示，咁去到就可以步行到去我哋嘅目的地啦。